好啦，開始阿媽慫咗我去 Miss Macau 嘞喎，喂唔得咁肥唔做咩？減肥咯！跟住話唔得，我要讀書啊！停一年咯，係啦，我忽然間咧，原來讀書係唔再做，本來讀書好重要，又變咗讀書已經唔再重要嘞喎。跟住問我唔會，跟住晚後啦，有一日我最記得㗎啦，就係同芭比咧，同芭比喺度傾偈。老豆係冇出過聲嘅，冇叫過我去唔去咁樣。嗱，你冇參與。係嘅，冇出過聲嘅，冇出過聲嘅完全。跟住晚咧，我同佢傾偈，我話：誒，芭比媽咪嗌我去參加 Miss Macau 喎，我話點得啫？我讀緊書係咪？讀書緊要啊嘛，嗱，你都想我快啲畢業㗎，又唔知乜誒，因為老豆讀書係好重要嘅一件事嚟㗎嘛。係得你一個係咁樣嘅啫。